雲吞都篤，雲吞都篤。我嘅孤獨等級咧可以去到 S 級 tier 咯，單身就係幸福。對，就是YouTube channel， 謝謝。佢一定唔係嗰種死甜味或者係奶精味嗰種咖喱。黃知記啊，黃知記最出色咧會係佢個皮。早晨呢各位，我係十冰啊，今日要去澳門拍嘢啊，咁我就喺度諗，喂嚟得澳門啊，不如又拍一集掃街俾大家睇啦。本身係4點鐘先開始拍嘅，我係堅持9點鐘就彈咗起身啦，然之後就起行啦。今日主要咧就會去澳門半島啊，主要其實係要拍一個煙花表演同埋一個花車巡遊。我已經好 well prepared 咧，係計劃好咧要去邊度食嘢啦。講食嘢，成個人精神咗咯。啱啱 hello 嘅第一句都好似未瞓醒啊！早晨啊各位，我係十冰啊。不過我有少少社恐，因為今日係巨多人啊，好多旅客咧就初一、初二、初三都嚟澳門啦，快啲急急嘅去咗先啦 ，Let's go！ 我有個 friend 係澳門人啊，所以我就諗住問下佢咧，澳門半島有啲咩好食？喂，樂兒，你有冇嘢介紹我去食啊？但係今日初三喎，好多都唔開喎，最快都初4先至開。好似啲餐廳最快都係要初4先開咯，唔係啊嘛，賭一鋪啦！如果真係冇開咧，我就去賭場玩幾轉啦。唉，好緊張。耶！到咗澳門啦，而家就去呢一個世紀睇佢有冇開先。好多人啊，的士站551010，唔該晒你幫我打電話。冇人跟電話喎。可以去睇下先嘅，如果真係冇就再睇下，睇下你有冇好推介。黃知記啊，黃知記去嗰個滾水池向右邊，即係嗰個廣場嗰度啊。好 OK。因為世紀嘅南灣店咧，佢真係冇開咯。我唔食正餐住，我見到呢一間小店叫做 Cotis， 佢喺 IG 度講佢今日正常營業，因為喺 IG 咧見到佢哋嗰個雙皮奶係勁好食咯，好似係下邊係雙皮奶啦，上面就係雪糕啦。第一間咧，我就嚟到呢間 Cotis 啊，我係為咗食呢一個義順雙皮奶雪糕。因為本身咧我自己都好中意食信義奶嘅咁奶啦，官也街嗰度好似有一間，所以我哋通常咧就喺嗰度食多少少嘅。佢一定唔係嗰種死甜味或者係奶精味嗰種咖喱，絕對不是嘅。佢個奶味好重啊，感覺係有少少去咗日本式雪糕 cream 地，唔會太實嘅 feel。我覺得咧自己食晒咧係有少少難度嘅，因為佢都幾大杯，呢一個價格咧就50蚊，感覺呢杯咧係完全唔可以 take away 咯，因為咧佢已經係溶晒啦。跟住我食咗咁耐咧，都仲未食到個底，開始咧食到下邊嗰啲燉奶啦，唔知會唔會有啲核突添？啱啱問咗呢個靚女店員姐姐啦，其實呢度已經開咗5年啦，大家都知啦，超過咗100幾年歷史㗎啦嘛，所以我自己覺得係有一種新舊結合出嚟嘅一啲好得意、好精緻嘅甜品啦。我覺得嚟到澳門咧係一定要食呢個，係 double 咗平時我哋食雙皮奶嗰種奶味咯，濃郁到爆咯個奶味係，同埋呢度啲雙皮奶真係好滑身。最後一啖，唔捨得掉咗佢呢一個杯咯，中意嘅其實係可以當埋手信攞翻去嘅，但係我就今日有太多行程啦，仲要拍攝，我就唔方便攞住呢一個杯啦。對，就是YouTube channel， 謝謝。我呢個位咧，的確係有啲尷尬，因為後邊全部排晒隊啦，咁跟住全部人喺度望緊我食嘢咯。咁但係我見出邊 outdoor 咧都比較 full 啦，咁我又見到有個好位，又可以 set 到機，我就唔出去咯。好，我哋去下一間。雙皮奶嗰個杯杯咧，佢出邊係有得洗，然之後可以帶翻屋企咯。我掉咗落垃圾桶咯 ，I'm so sorry。Yes, thank you。第二間咧就嚟到食葡撻，就係呢一間 Montegria 啦，應該係咁讀。呢一間係有個特別嘅位嘅，因為佢可以自己加肉桂粉啊。澳門咧其他地方都唔係好見到咧，自己係有一啱嘅肉桂粉咁樣加。我之前去過葡萄牙咧，嗰啲地方就有嘅。原來去葡萄牙旅行真係食過呢間分店。佢呢一度有個玻璃咧，你可以睇到入邊嘅師傅咧喺度搓緊皮，同埋喺度讀緊蛋漿啦。世界好多各地嘅地方咧都有呢一間嘅分店咯。咁樣睇得出佢個皮咧，比起其他嘅葡撻店咧係薄啲，同埋我一攞上手咧係已經有 crunchy 脆脆嘅感覺。最出色咧，會係佢個皮好脆好脆，唔好在就係真係實在太甜啦，比起其他鋪頭。加啲肉桂粉先，啲人係話係一定要加肉桂粉食先係正宗。我建議大家咧一啖吞晒，如果唔係好狼狽啊！
我係咁疊蛋啦。之前咧買過安德魯餅店嘅葡撻啦，我唔知係排得太耐定係佢出爐太耐啦，食落去咧係好硬好實啦，所以我就冇再食過啦。大家留言究竟澳門咧邊間葡撻係好食啲咧？哇！初三真係勁多人咯，顯得我好孤獨咯。睇下有咩食先。原來澳門嘅街係咁有新年氣氛。我自己要去廣州街同埋北京街拍嘢，呢條街係議事亭前地啊！我發覺一如既往迷路啊，好似唔識睇 Google Map 咁。而家想去呢個王之記度食雲吞麵咯，畢竟都仲未食過一餐主食咧，好想食嘢啊！我揾到啦！第3間啦，我終於都可以坐低啦，就嚟到呢一間的士大哥介紹嘅王之記啊！原來咧啱啱上網 search 呢一間就係超過差唔多70年歷史嘅一間老字號嚟㗎。咁佢主要都係賣粥啦同麵嘅。司機大佬咧都話：喂，呢個嘅雲吞麵咧真心正喎！所以咧試下佢。其實王之記嘅鋪頭咧其實係喺呢一個大三巴嘅附近嘅，所以係非常容易揾到嘅。原來澳門啲餐廳好有特色啊，因為咧佢哋有幾層咁樣啦。啱啱聽講好似有3、4層啦。咁佢哋每一層咧都會有個位咧係運輸嘢食啦，由下邊送上嚟咁樣遞餐，真係覺得好方便。雲吞麵啊，呢度係56蚊一碗啊！喂，我未食佢雲吞啦，不過先講佢個麵咧。好特別喎，佢個麵係好幼細啦，但係幼細得嚟係好彈牙，好有口感嘅喎。因為通常幼咧就容易浸得腍，食落去咧就會一劈嘢。但係呢度唔會喎，因為食雲吞麵通常有種鹼水味，但係呢度就食唔出啦。跟住我啱啱就好奇上網 search，點解啲麵咁好食咧？佢就係話傳統嘅手工竹升麵啊，喂，所以幾好食喎個麵。雲吞到到，雲吞到到，佢一咬開咧，勁大隻蝦喺入邊，雪唔雪藏唔知啦，唔係梅爛，挺新鮮嘅。我中意雲吞嘅皮夠薄，好嘅，佢個湯底都好鮮甜。唔怪得咁多人都嚟食啦。我見到呢一度有3層咧，幾乎3層都 full 晒咯。我覺得暫時係幾 good trip 喎，即係比起以前嚟咧，食多咗好多我未食過嘅嘢啦。大家不如留言話俾我聽，究竟嚟到澳門咧應該要點樣食？究竟食邊個豬扒包好咧？我真係好想食到澳門最好食嘅豬扒包。啱啱咧就去咗 Pan Pan 嗰度買咗2個撻啦，一個開心果，一個黑芝麻啦。因為我而家要衝過去快啲拍嘢，我好驚錯過巡遊啊、表演嗰啲咧，加唔到貨就大鑊啦！大家可以唔使再見到我啊！我嘅窒息感咧係100啦，我而家要衝過去，跟住就要去到北京街。咁今次拍攝嘅主題咧就係初3過嚟行大運啊，要食 Q 波影埋相啦。因為咧我今次自己孤身一人嚟澳門啦，有一樣嘢好唔方便就係真係唔係咁影到相嘅。自己一個人 as a crew 咧，其實都真係精神、心理、膽量上咧都要好多。跟住8點幾咧就去睇花車巡遊，之後9點幾咧就去科學館嗰邊咧繼續睇埋個煙花先走人。我已經係試過第2次一個人睇煙花，我嘅孤獨等級咧可以去到 S 級 tier 咯，單身就係幸福應該。我而家就試翻啱啱嗰間 Pan Pan 啦，我開心個撻俾我糟蹋晒咯，佢已經係5碼分絲咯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入邊咧係流心嘅質地。首先佢個撻咧係29蚊一個啦，佢出邊咧好似係平時食牛油曲奇皮咁樣，佢係好似一嚿酸啊，好厚啊，其實咬落去咧就唔會好鬆化，係比較實淨重牛油味。至於佢個開心果醬咧，唔係我中意食嗰陣味啊，我中意食嗰隻開心果係 nuts 味重啲啦，但係佢呢一個我中意混合咗其他嘢咁，即係唔係一個好純天然嘅開心果味，食一個都幾流喎。佢入邊咧係好濃嗰種醬，首先唔使揀開心果味，試下芝麻味，睇下好唔好食啊！話説食完個撻之後咧，我就諗住剪一陣片先再食第2個啦。剪下，我已經搞掂今日上半晝拍嘅嘢啦，耶！鼓掌！因為呢條片好急啊，要2日後出咯，所以我就剪住先。剪下咧就唔小心天黑咗咯，所以我而家咧同大家食埋另一個撻先。而家已經係7點鐘啦，而家要試芝麻啦。大佬呢個好食好多喎，好食過開心果好多倍。事先聲明我係中意開心果嘅。佢全部撻咧都係好高身，然之後入邊咧啲漿係爆出嚟。佢個芝麻咧溝咗好多 cream cheese， 所以咧係會漏過平時食芝麻糊。芝麻香咧係一定存在喺呢一度嘅，而且加咗 cream cheese 之後咧，成個就滑身咗好多。
我想講好熱鬧咯，同香港有啲唔同，全部觀眾啦，坐喺好似大球場嗰啲凳嗰度咧，跟住一齊等巡遊，好正！科學館附近咧有啲凳咧，跟住個個都好似攤屍咁攤晒喺度，超攰咯，好方便。我而家嘅左邊咧就係向住觀光塔對海嗰邊就睇煙花嘅，右邊咧就係睇花車。我幾中意自己一個做嘢咯，其實自己一個我覺得可以掌握時間同埋所有嘢係 well prepared 啲咧，我自己會舒服啲咯，人哋都會舒服啲咯，即係佢唔使為咗我而特登跟你嚟澳門，跟住即刻追行程咁都好辛苦。香港呢份一定係辛苦工，我隻手就嚟斷啦。好彩都揀咗一個好位，我而家可以影到好多。啱啱好艱巨咁樣咧，即刻衝咗去最多人嘅位置去影個花車啊！而家咧就走翻嚟右邊煙花呢一度，立即霸個位都霸唔到啦。我今日嘅工作終於都完成啦，已經好成功咁樣影咗啲煙花啦，希望收貨啦，好開心啊！準備翻元朗食嘢啦，唔知點解全日 hold 地都好肚餓，所以 content creator 就係咁忙噶啦。中意我呢條片咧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可以 share 埋。你哋覺得澳門仲有啲咩好嘢食？下集再見，拜拜。